好香嘅粟米蛋花湯，正呀！好快就食得滴啦，跟住熱㗎。大家鬆一鬆，今日咧我哋整呢個粟米蛋花湯。今日咧我哋邀請咗導師嚟喎，咁我哋有請導師咧就介紹下今日我哋有啲咩啦。咁我哋有一棵粟米、一隻蛋、一個煲湯袋。點解用煲湯袋呢？就係方便大家冇攪拌機呢，都可以做到呢個粟米蛋花湯嘅，所以用個煲湯袋。我哋呢剝咗個粟米衣先，啲鬚就掹咗佢啦。咁而家我拎去洗一洗佢，轉頭再拎翻嚟剝粟米粒。咁而家呢，嗰條粟米呢，就響個尾嗰度呢，用隻筷子呢吉入去。咁呢就唔使好大力嘅，咁呢直線一行咁樣咁樣撬佢，慢慢，唔使好大力嘅，插到佢就得㗎啦。咁撬佢。而家成功咧，通咗一行啦，佢有一條坑嘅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用手指公咧，隻手指公要直嘅嚇，咁咧剝佢，嗱，好輕鬆咁樣剝到佢嘅，要直隻手指公，隻手指公唔好咁樣嚟咪，咁咧你會手指痛同埋咧冇咁順嘅，嗱，咁我哋成功剝咗一行啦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啦，剝第二行，慢慢好輕鬆咁剝嘅可以，咁順序咁樣做就可以啦。剝晒啲粟米咧，整翻粟米心，咁用安全嘅方法咧就咬斷佢，咁你哋可以用你哋自己嘅方法去整斷佢嘅，咁就係去到最問尾嗰度。咬佢，去到最尾尾嗰度揸實，咬佢。咁我哋而家分開咗3嚿啦，咁就拎去個煲度。粟米心咧放落個煲度，咁呢度半碗粟米粒，咁都倒埋落個煲度。咁倒1碗水。2碗水，半碗水，咁我哋就煲佢啦，冚蓋。咁咧，我哋開火，開大火煲滾佢先。煲滾咗之後咧，開到最細火，煲15分鐘。咁煲滾咗咧，就開細火，開到最細火，煲15分鐘。冚蓋嚟煲15分鐘，咁剩翻嘅有1碗粟米，將呢碗粟米咧倒落個煲度，倒晒落個煲度。呢度1碗粟米咧就加4碗水，1碗、2碗、3碗、4碗。咁煲30分鐘，煮滾咗之後呢，開最細嘅火繼續煲。咁我哋開火，咁呢就開到最大火，煲佢第3分鐘。3分鐘，冚翻個火。開細火，開到最細火。而家滾咗啦，咁就開細火，開到最細火。咁我就冚翻蓋佢，繼續煲。粟
粟米芯同埋粟米粒煲咗15分鐘，而家煲好咗啦。咁我哋冚翻個蓋去焗住佢先。煲完咗30分鐘，煲好咗呢，就打開蓋，俾佢唞5分鐘。唞咗5分鐘呢，我哋就將呢個煲嗰啲水呢，就滗落個兜度。我哋滗晒嗰啲水過去個兜度。好，而家我哋差唔多滗晒啦。咁呢個煲湯魚袋呢，就鋪落個碗口度，慢慢鋪。大約咁樣啦，咁就可以啦。咁呢，我哋滗個煲嗰啲粟米呢，落個煲湯袋度。滗晒佢落去，全部滗晒佢落去咧，我哋索翻個魚袋，分翻佢出嚟先。分翻個魚袋，咁魚袋嗰度咧有2條繩嘅，呢條繩啦，我哋就索住佢。我哋有個玻璃樽，隨便要個玻璃樽就得啦。咁個粟米索緊個袋口，跟住就中佢，反轉佢再中，再反轉佢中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中完一次咧。我哋就要擰乾佢嘅。咁頭先中完咗一次啦，咁我哋就去頭先嗰碗粟米水嗰度呢，就擰乾呢啲粟米汁佢，擰啲粟米汁落去，攪下佢。擰完呢，我哋放翻鬆佢。濕一濕啲水，再收一濕啲水，擺翻隔離個碗度，再用個玻璃樽，頭先嗰個玻璃樽，又係收緊個袋口去，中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將嗰個袋咧，擺落去頭先嗰個粟米水嗰度呢，又再扭多一次，好似扭毛巾咁。咁扭乾咗佢啲水呢，等一等佢先，再收緊個袋口，再索翻佢啲水，再等翻頭先嗰個兜度，再中多一次。再裝，跟住呢，我哋再揼落頭先嗰個粟米水度，再扭多次啦。咁做咗3次呢。就已經個粟米水咧已經做好啦。呢一煲咧就係頭先粟米粒半碗粟米粒加3嚿嘅粟米芯咧煲嘅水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滗起啲粟米芯佢。滗起啲粟米芯咧，我哋用個鑊咧撳翻佢啲水落去。盡量撳晒佢啲水落去，咁咧啲粟米芯撳晒水咧就唔要噶啦，啲粟米芯。頭先我哋揸嗰啲粟米水咧就倒
埋落去粟米芯同半碗粟米煲好嘅水入邊，加入去，跟住咧，我哋落少少鹽，大約咁多到啦。咁咧就冚蓋，煲滾佢之後咧，就係再煲多3分鐘。咁我哋而家開火，開最大火，煲滾佢先。咁要睇火嘅，唔好俾佢滾瀉。咁而家滾咗啦，咁就較細火，較最細火，煲3分鐘。1、2、3，冚住過去，等佢煲3分鐘。咁我打咗個蛋佢，發咗個蛋佢一陣間佢，咁就已經得啦。咁一陣間咧，嗰個粟米湯煲好咗3分鐘之後咧，就熄火，打開蓋，先至落蛋。3分鐘細火已經煮好咧，熄咗火咧，我哋就落個蛋落去啦，一路落一路攪，咁就已經完成咗個粟米蛋花湯啦。咁個過程大約1個鐘到啦。咁個湯咧就完成咗啦。咁有碗湯嘅呢個份量。好啦，咁我哋多謝導師教我哋呢個粟米湯啊，咁樣呢，佢克服咗冇攪拌機，但係又可以做到攪拌機嘅效果啊，非常之正啊呢個湯。我一路整呢，一路都聞到個香味啊，咁樣呢，大家都試下啦。咁冇問題呢，可以打返嚟揾阿陳生嘅，好啦，拜拜。